得啊？咁俾佢坐住啦。好搞掂。你坐落我隻腳嗰個位，嗰張凳嚟嘅嗰個。吸氣。嗱，因為呢個咧，你哋點樣做都得嘅，係啦。嗱，你哋點樣做都得㗎，你就翻你隻手，但係我個要求咧就要呢個一定要貼住你，然後先直㗎嘛。係咪直晒？係。OK。嗱，掂咯，我轉咯，咪嘥時間咯。好。起碼要保持10秒最少啊。保持10秒。係啦。呢個叫咩氣功啊？飄輪13式。錄完夜節文啦，各位同學。北京體育學院。呢度 hold 住10下 Yes， 10秒。10秒啦，20秒都得嘅。係，先自己 hold 啦，盡量 hold 10秒。呢個時候呢要拉直嘅，千祈唔好向咗前啊。拉前。後面大約都係20零30度到夠啦。唔好超過生理範圍啦。總之呢個係第一招係咪？第一式係咪？唔係，呢個係開始嘅整隻拉筋動作。拉前嘅動作。你做嘅時候可以感受下，其實邊一組肌肉係喺度結實緊。坐低嘅時候，記得個腳掌係要全部放晒落去，唔好有啲趌起腳踭啊！吸氣。我每度做3下。兩邊開弓嗰度，兩邊開完一次為1下，記住。其實你哋玩嗰陣時咧，做嗰陣時咧，記得邊一招先就行邊一招，係冇乜所謂，只要有做。但係拉筋嗰度咧，一定行先。
咗。